好，大家好，唔長時間。自我手受傷之後咧，最近入咗急症室，咁咧就都冇喺呢個位拍過片嚇。咁啊，今日係嚇重出江湖啊，喺呢個位同大家喺早餐時間咧就啊傾下攝影嘅。OK， 咁啊就有啲咩好傾咧今日啊？咁啊最近咧就我搞咗一個攝影論壇，叫做攝影議事堂，喺嗰度居然係好多攝影朋友咧喜歡討論呢個話題喎。乜嘢咧？街拍啊！Okay, 大家好啊！咁啊，街拍真係一個嚇講唔完嘅話題啊！嗱，喺畫面上高咧就係我搞嗰個攝影議事堂嗰條 link 喺嗰度啦。咁啊，歡迎大家參加。而家咧就啲論壇咧自由參加噶啦，唔使管理員批准噶啦，你話入就入噶啦，而家相當厲害啊！咁啊，如果你有興趣討論攝影嘅話咧，認真嗰啲啦嚇，啊唔係貼一張相嚟希望人哋 like 嗰啲咧，開下話題又好 ，follow 下人啲話題都好啦，可以歡迎大家去上高呢個攝影議事堂嗰度。OK。咁咧就今日想講啲咩咧？想同大家講街拍嘅，係啊。咁啊呢個話題咧，其實如果你睇我 channel 嘅話咧，都知道咧呢兩年來咧，我都出過好幾條片講街拍嘅。呢個係一個永遠講唔完嘅話題啊！無論喺街拍嘅技術啦、街拍嘅題材啦、街拍嘅道德啦、街拍嘅攝影師啦、街拍嘅技巧啦，大把嘢講。OK， 今日講啲咩咧？講位攝影師 Vivian Meyer。嗱，我呢條片咧唔係想同大家係好認真詳細討論 Glove 佢個歷史啦，呢個係。在呢個論壇片我講得好詳細噶啦。咁啊，今日想講下佢啲相啊。點解我想講佢啲相咧？最近咧，我喺佢嗰個係啊，最近咧就啊發表咗一啲新嘅相啦嚇。其實陸續有新相發表嘅，因為點解咧？一個攝影師，一個攝影人啦嚇，業餘嘅，居然可以喺生前剩翻150,000張相出嚟。OK， 150,000張幾廿年前嘅相，真係厲害啊！真係，簡直係即係街拍嘅寶庫啦嚇。佢啲相係顛覆咗好多所謂著名嘅攝影街拍攝影大師嘅水平，佢真係相當高水準啊！所以有啲人就認為佢Vivian Meyer 係個炒作啦，咁你有實力先炒得起嘅，確實係。咁啊 ，OK 嗱，呢個今日唔係討論呢樣嘢，今日講討論係咩街拍啦。嗱，如果我其他片我都講過啦嚇，街拍咧其實咧有三個。係啊，呢手指受咗傷，有三個好重要嘅基本元素。嗱，唔係我講嘅，啲朋友以為點解唔常定義呢三個唔係我 ？OK， 呢個係傳統街拍喺傳統嘅預警底下咧，有三個最基本嘅特質嚇，唔係要求特質。OK， 邊三樣嘢咧？第一樣嘢一定喺公眾地方。嗱，街拍唔一定喺街道，我哋現代城市即係現代觀念嘅街道喺城市嘅街道咧，就係嗰啲係有車行啊、有人行啊啲嗰啲係即係人造嘅街道。咁啊，所謂街拍其實係指喺公眾地方咁解啫，包括喺田野、海邊、係啦，當然啦，包括埋我哋嘅街道啦，任何呢啲公眾可以 access 嘅地方、去得到嘅地方咧，都可以係街拍嘅場地。總之唔係一個你固定嘅室內嚟，你屋企唔可以街拍咯，你學校唔可以街拍咯，即係大概咁上下意思啦嚇。咁啊，街拍第一個公眾地方，第二個定義咧，街拍係影人或者同人有關嘅嘢，但大部分都係影人嘅。所以我建議大家睇下啲攝影街拍大師嘅相，例如Blason 啦、布列松啦，我啱啱剛才提過嘅 Vivian Meyer 啦嚇。咁 Vivian Meyer 有本書好正嘅，嗱我未買，我訂咗噶啦，我同我供應商訂咗。佢話已經揾到呢本書，咁啊我都訂咗呢本書，相當抵睇嘅。喺網上雖然我哋見到好多 Vivian Meyer 嘅相啊，但係其實好少量啫。咁啊睇書會好啲，因為睇書我可以慢慢細心睇佢啲書印刷會大啲啦，你個 mon 雖然都大，我明白，但係問題係我哋未必好認真地喺個 mon 度睇相啊嘛，睇書會好啲，加上佢有文字說明啦，咁啊 ，OK， 咁啊講完咗啦，咁 Vivian Meyer 呢本書咧，我覺得值得睇嘅，咁啊嚟 Vivian Meyer 啦，咁啊加埋係咗，即係其實好多好多攝影師係街拍嘅大師，你可以睇下佢啲相都係同人有關係嘅，主要係影人。主要係影人啊，咁啊個別攝影師咧有時影個環境嚟深山大道啦，佢除咗影人之外咧，仲有好多係城市嘅環境或者城郊嘅環境，深山大道嗰啲觀察力好鬼勁嘅，佢任何佢感覺到佢有佢覺得佢即係中意嗰樣嘢，佢會影低嘅啊，咁啊公眾地方啦，通常都係啊比較多樣化嘅街拍就唔係純粹影人嘅面貌啦，咁深山大道唔錯。咁假如你要買深山大道嘅書嘅話咧，咁啊呢度都有條 link 喎嚇，就係嗰度啊。確實咧，深山大道好多攝影心法咧，過去佢喺日本啲雜誌寫過曬出嚟噶啦。咁啊，
都即係結集都幾本書嘅，亦都翻譯咗中文嘅。好可惜咧，就係、是、始終係出攝影嘅心得嘅書咧，都係冷門嘅。就算有大師嘅書都唔一定好賣嘅。咁所以咧絕版曬啦。咁啊，唔單止香港賣唔到啦，即係佢喺佢原本出版嘅地方咧，都係斷曬咁滯嘅，你見下相當難賣。OK， 特別係我推薦呢本《上街吧》。深山大道的一個嚇，一個係街拍的一個最直接的意念。呢本書啱啱絕版啊，值得收藏嘅嚇。咁啊，最後一批啦，供應商講 OK。咁啊，第三個除咗同人有關係咧，即係你可以直接影人或者影人有關嘅嘢啦。咁啊，第三樣嘢好重要嘅咧，就係唔干預。唔干預嘅意思即係話咧，你唔好介入嗰件事。咁啊，當然咧，啲朋友成日經常都係，特別係我呢個網咧，經常最近都有啲火花嘅，我唔係好希望有火花出現嘅，但都有啲火花關於影人應唔應該問過呢、這個永遠講唔完嘅話題。我會拍另一條片講啦，詳細講。今日説來話長，好難同大家講啊。我就會覺得咧，你唔去侵犯人哋咧係一個基本原則。所謂咩為之侵犯咧，就話你使到佢有難受嘅感覺喺拍攝嘅過程，例如人哋 say no 你仲影啦，呢個好難受啦。或者你將佢就算人哋唔 say no， 表現出厭惡嘅樣子，你都繼續影啦。又或者你嘅行為使到對方好尷尬，呢啲係都係唔應該發生嘅事嘅。咁所以你點樣樣使到對方係唔會嬲、唔會尷尬、唔會受到呢個侵犯咧、冒犯咧 ？OK， 講漏咗冒犯啊，就係你唔係唔影佢，唔係問過佢，呢啲都係方法。你唔影佢咪冇冒犯咯？有時唔影都冒犯㗎。你係咪問過唔冒犯咧？有時你問佢嗰剎那個行為都冒犯啦，喺街度兜搭佢係咪都冒犯嘅？我哋街拍攝影師採取嘅方法就係、是。快到佢唔知道啦，一字記之若快。咁啊，如果你真係要學一啲街拍嘅技巧咧，嗱就真係唔係賣廣告，有幾本書你要睇嘅，仲話唔係賣廣告。OK， 嗱呢本咧我都帶定出嚟啦，街拍玩攝影嘅第一課。嗱呢本咧係俾街拍攝影，即係你新手想學街拍嘅話咧，要睇嘅一本書。咁喺呢本書裏邊咧，即係我自己都睇，即係。温故知新啦，喺裏邊即係講咗好多街拍嘅主題啊，街拍嘅環境啊，裏邊用嘅都係大師級嘅相嘅，即係慕烈松嘅相啊，有Martin Parr 嘅相啊，即係由舊嘅到新嘅都有。呢本書係一本唔錯書，就係一本好認真編排嘅書，講下影彩色定黑白啊，影下環境點搞啊，你用啲咩器材，用咩相機，佢都講埋。啊，當然唔一定啱啦，每個攝影師有自己睇法啦嚇。最重要嘅，我覺得咧提到咧更大嘅背景啊。今日咧點解引起我講呢個話題呢，就係啱啱我講翻 VVM 賣嗰幾張相咧，同以前嗰啲啲唔同嘅。以前我過去睇 VVM 賣嗰啲相咧，都係一個比較近距離影嘅人 ，close 啊，近距離。半身咧，佢唔係兜口兜面，淨係影塊面嗰啲啦嚇，佢係即係影半身嘅比較多嘅，間唔中啲全身嘅。但係咧，近期發現咗兩張相咧，係我今日要講嘅主題，影人在環境中。你記住呢幾個字啦，人在環境中。喺街拍咧，其實咧，我哋唔係喺街頭影人像咯，即係我見到有條片教人哋 close to the subject 嚇 ，OK。即係佢真係誤解咗 Robert Capa 嗰句嚇，你啲照片唔夠好，係你唔夠近呢、這個誤會咗，我另一條片再講呢樣嘢，希望我記得嚇。即係有時喺街頭影人像，我唔係影啦，我係影一個人，一個人物喺街頭嘅環境嗰度交代咗整個文化啦，整個社會狀態啊咁樣嘅。OK， 好似呢個 VVM 最近呢兩張相咧，一張相咧就係我覺得好感動嘅就係佢可能係等緊喺路邊等緊車嗰幾個人嘅狀態。咁啊，我見到當時啲衣著啊，當時啲環境啊，我覺得係好正嘅呢樣嘢係。咁啊，最新嗰張相仲正，喺路邊有幾個細路仔坐喺地下嗰度玩耍 ，OK， 坐喺地下玩啦嚇。咁啊，後邊有一架好古典嘅車，當時當然最新款嘅車啦。即係我即係覺得係即係照片好，攝影真係好偉大啊！可以重現翻一個瞬間，幾十年之後啲同菲林先衝出嚟，幾十年之後先衝啊！咁啊，幾十年先衝，幾十年先曬，幾十年先發表。我睇翻當時嗰個瞬間，好似時光隧道咁樣咯。呢個真係好感動嘅事。人在環境中，你記住呢幾個字啦，係影一班人喺一個環境裏邊嘅一個狀態。嗱，我哋呢個攝影議事堂唔係賣廣告，都要推一推呢、這個嚇。喺裏邊咧就
都討論緊究竟係影人影街頭咧，唔應該問過佢。咁我就會覺得係 Vivian Mai 嘅相咧，絕大部分咧，我唔會認為問咗嘅。雖然有啲人認為喂佢好正面嚇，甚至有部分望鏡頭喎，你快咪唔使問咯，影嗰曬都未必知嘅。特別好似啱啱我講呢啲人在環境中嘅相。細路仔喺街頭玩得好自然，呢啲相點會問啊？細路仔咧問過佢，佢就雞飛狗走噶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咧，真係可以睇下呢本街拍嘅第一課，學下點影街拍。咁啊，裏邊真係有啲唔錯嘅。咁當然咧，呢本只係一本入門書。如果你唔係入門嘅，你係猛料嘅，想睇一啲大師作品嘅，我今日再介紹多幾本書俾大家睇。咁第一本咧就係我今日要講嘅呢一本咧，就係。馬格蘭的一個街頭攝影的一個專集，咁啊當然咧 Madeline 呢個攝影圖片社咧，大家都知道啦，一個相當猛呢個圖片社，做到 Madeline 攝影師嘅話，肯定光宗耀祖啦嚇。呢個馬格蘭的街頭智慧就係講佢哋即係佢喺裏邊咧收錄咗咧好多攝影師嘅代表嘅街頭相，咁所以咧如果你想睇啲大師級嘅街頭相嘅話咧，呢本書係冇走雞嘅，因為硬皮精裝嘅，相當正嘅收藏品嚟嘅。嗱，當中曾經我上過佢攝影課嘅阿巴斯咧嘅相都收錄咗裏邊，係咯，我都係讀攝影啊嘛，係咁，我曾經咧就跟 Madeline 嘅阿巴斯咧學過一堂啦，一堂幾日啦，即係連續密集咁學一堂啦，佢叫大師班啦，咁啊當然啦，呢個阿巴斯係大師，咁我哋要讀嘅咧就係、是、都唔係讀嘅，即係其實跟佢影幾日咁解啦。如果你係未有機會跟呢啲 Madeline 嘅大師學影相嘅話咧，你睇睇佢哋嘅書就啱噶啦嚇，街拍啊呢本係一個。馬格蘭的街頭智慧 ，OK， 咁啊，假如你覺得唔夠厚嘅咧 ，OK， 呢條咩介紹書？咁啊，有本相當重頭嘅電話簿咁厚，馬格蘭眼中嘅馬格蘭呢本 Madeline 咧，係一本我曾經我有英文版嘅，咁啊，早半年咧，我真係身痕想賣曬啲書咧，我就曾經係賣咗英文版噶啦。後來咧，我覺得就我應該一生都擁有呢本書，咁啊，所以咧，我見到供應商有嘅話咧，我就自己都訂咗一本翻嚟。咁啊，喺裏邊咧係收錄咗一啲最精彩嘅 Madeline 嘅照片啊。咁啊，我覺得係值得收藏，亦都值得睇嘅。假如你喜歡街拍嘅話咧，喜歡當代街拍嘅話咧，呢本書係一個好好嘅收藏品。電話簿咁厚嘅喺裏邊嘅話咧，你差唔多每日睇一張嘅話，睇咗一年啦。你掀開本書嘅話，睇一啲圖片 ，OK。參透下佢點影，咁你真係學到嘢㗎啦。咁啊，當然啦，另一樣嘢，朋友經常問一個問題嘅，咁啊講開書嘅話，我順便講埋啦。嗱，呢本係《幾實之眼》咧 ，OK， 係值得收藏嘅書嚟嘅，亦都係硬皮精裝㗎。咁啊，點解我建議一啲喜歡幾實街拍嘅朋友睇呢本書咧？因為呢本書咧係介紹一啲幾實攝影師、新聞幾實攝影師。OK， 咁啊喺裏邊嘅話咧，我哋睇到好多呢啲攝影師嘅介紹同佢哋嘅作品，所以呢個相當重要。即係話咧，點解有啲朋友成日話阿 Sir 你介紹啲攝影師俾我啊 ？OK， 好難講到咁多名啦，你拿起一本書就有齊㗎啦。即係當代一啲最出名嘅新聞幾實大師啲名咧，啲作品有齊㗎啦，硬皮精裝。如果係值得你喜歡，即係 study 學習街拍嘅話咧，呢幾本書我覺得係值得睇咯。嗱 ，OK， 咁講翻技術方面啦。嗱喺街上咧，我講過啦嚇，即係其實我哋喜歡街拍嗰啲人咧，可以有幾個 approach 嘅。有啲朋友中意問過我，就唔中意呢樣嘢嘅。因為一問咗就係、是。干預咗啊嘛？點解唔問咁重要咧？任何一個人喺街裏邊做嘢，你同佢講咗問你影唔影影得你啊？然後話你當我唔存在咧，繼續做你原先啲嘢啦。你諗下有人，你明知人監視住你，攞支鏡頭懟住你，你點會自然咧？你嗰個只係一個擺拍嚟噶啦，已經係即係近乎擺拍嘅臨時嘅擺拍，佢成為呢個臨時 model 啦。咁啊，當然呢個你即係事實重組。即係以由金史密斯都係用一個事實重組嘅方法啦，咁啊，所以呢個係一個有排討論嘅話題，可以寫論文啊。咁啊，我始終係 employ 一個唔干預嘅方法。咁啊，有機會我再開另一條片解釋下點樣樣唔干預。咁過去咧，我都拍過一啲片嘅。例如我一條片咧，講我喺深水埗附近咧，用咗幾分鐘去連續係俾大家睇下我喺街頭係點樣影法相。一個點嘅速度去影相，我擺條 link 出嚟 ，OK， 你可以去嗰度睇睇啦，即係睇下我究竟我點樣樣喺街頭嗰度啊，可以即係唔干預底下影到一啲神態自若嘅相 ，OK， 咁啊
總之一字記之約快，快好重要。你要做到快嘅話，其實有即係我想我啲街拍班我會講清楚，我唔係而家唔講啊，因為一個街拍班成兩小時，即係我好難話將兩小時濃縮到一兩分鐘啦，呢個真係困難嘅。但我都講咗個具體嘅方法啦，快啦，快好重要。咁啊，包括埋你啲相機唔好心大心細，你攞好多機出街啦，一部相機搞掂㗎啦。唔好心大心細換幾支鏡啦，一支鏡搞掂㗎啦。唔好貪心拿支天涯鏡去，希望嚇由24mm 影到300mm， 唔需要嘅。街拍嘅話，我哋近距離突擊佢嘅，一支28mm 就夠㗎啦。交盡心思啊！咁啊，好簡單。OK， 假如呢支鏡頭有手指印印咗佢嘅 ，OK， 咁啊，只係好簡單地喺上高攞之後，蔡司鏡頭紙一抹完佢嘅話就乾淨曬噶啦嚇，咁都唔使影俾大家睇啦，基本上就係咁抹嘅啫。咁啊，由於呢支鏡呢個鏡頭紙咧係預濕咗嘅，即係話咧佢有呢個藥水喺裏面嘅一個清潔配方啦嚇，咁啊唔係酒精成分嚟嘅，咁啊當然係有啲酒精加埋其他成分啦，啲純粹酒精就太簡單啦，你攞支噴手酒精噴下咪得咯，係咪？唔係酒精嚟嘅，係有個蔡司嘅配方，咁抹得相當乾淨。咁抹完之後咧，成支鏡頭咧就新嘅一樣啦嚇，咁希望大家睇啦，係咪新嘅一樣 ？OK， 即係手指印嗰啲唔使擔心啦。OK， 咁啊就幾錢咧？廣告嚟啊嘛嚇，話俾大家知幾錢啦。一盒咧，如果你成箱買係一箱12盒，每盒咪200張，就平均係140蚊一盒。OK， 咁啊，假如你散翻咁上，即係一盒一箱太多喎，12盒係咪咁多朋友分好麻煩啫嘛？如果買一盒嘅話咧，200張嗰只係170蚊。OK， 仍然維持送順豐運費。基本上如果你知道入貨價嘅話加埋知道順豐嘅價錢嘅話你知道呢個價錢係根本係無利可圖啊！即係順手賣埋眼鏡啦，即係你知道啲價錢咧，基本上係當散貨嘅啫嚇。即係入貨翻嚟咧，就加埋個運費啊，送俾賣俾大家。因為點解咧？喺外邊，如果你隔到最平咧，深水埗啲鋪頭啦，你揾到最平嘅話都178蚊一盒，係冇運費送㗎，你要搭車去㗎，來回地鐵都幾廿蚊係咪？咁啊，所以咧呢個170蚊包埋運費咧，相當抵咯。更加抵嘅，如果同眼鏡鋪比較嘅更加抵。眼鏡鋪通常咧嚟講咧，200張一盒嗰啲咧，起碼都200-300蚊嚇，200-零蚊。咁啊，通常嚟講佢哋唔會賣200張嘅，佢會賣100張一盒。100張嗰啲咧賣100幾蚊，你買200張要300幾蚊。咁所以咧，你同我呢個 friend 買咧，即係上高條 link 嗰度啦嚇。你喺嗰度買嘅話咧，170蚊一盒，兩盒就330，抵到爛啊！真係啊。咁啊，我唔知佢即係呢個咁傻嘅促銷速度幾時啦嚇。即係基本上佢入貨翻嚟咧，加埋運費賣俾大家嘅啫，即係幫大家買咁上下，即係叫做。代購啦，咁啊即係冇錢賺代購 ，OK， 咁啊所以咧，你如果係要買嘅話咧，就盡快啦，因為佢已經買咗幾批貨已經係，佢一入咪有大 lock 嘅嚇，就跟住就賣完就即係先頭就諗住買一 lock 算啦，結果咧而家買咗第4、5 lock 貨已經嚇，都仍然買得曬。咁啊，假如大家仍然係想嚇享受佢呢個代購服務咁滯嘅嚇，170蚊或者一盒或者係330蚊有兩盒，都話你買3、4盒都得啦嚇，都會再平啲嘅嚇。咁直到咧，如果你買一箱12盒原箱嘅話咧，平均140蚊一盒，簡直貼錢俾你啊！真係需要嘅話咧，你可以幫佢買啦。OK， 咁啊條 link 喺上高嚇，咁啊喜歡我 channel 嘅，咁啊係咯訂我 channel 噶嘛，夾埋個 long 揀埋全部畫面上嗰個 Facebook fan page 嗰度問任何小問題，簡單文字答你，複雜百變同大家講，分享到此為止，盡快剪完呢條片，剪下條片，拜拜。